3、4包次都搞唔兩 ready 度。佢佢仲要咧拆咗佢之後咧，喺裏邊咧微調嗰啲位喺度撩咯，要撩啱我咯，篤入去咯。你叫我做翻大學做緊嚟嗰啲 lab 我都係咁樣㗎，翻工都唔使做嘅。咁你嗰啲 lab 啊，你做落嗰 object 啊，唔係人嚟㗎嘛，仆街！佢呢條我心喎，咁我心諗，喂你相信香港唔喺啦！全世界全部爆分之入咗去讀嘅醫生，爆分先畢到業嘅冇事嘅。實習嗰個好明顯都就畢業㗎啦，實習先好啊！佢畢業係啦嘛，係啊，冇做過。即係考消防嘅時候體能係最好嘅。考完 DSE 嗰下，呢個係最好㗎啦，之後就唔會再好啦。跟住就冇㗎啦，你過多幾年問我成除我都答你唔到啊！係啊，而家監成除我鬼識計啊！咁你識機㗎嘛，戇鳩！咩攞條直式畫出嚟啊？咩公因數嗰啲好似啱乜？黐撚線嘅公因數，我淨係喺加大歡喜先聽到嘅啫。係咯，咁點會識啊？係咪先？我都要逼嘅，嗰個公主出世喎！嚇？你咩年份啊？加大歡喜嘛。係啊。我聽我阿媽講佢冇睇咯，有冇睇過啊？冇講咩嚟？冇啊，冇睇過啊！加入歡喜嗰個時期，我已經冇睇電視啦，冇睇 TVB 喎已經。零幾啫喎。係啊，已經冇睇咗戒咗。我都係後尾聽翻啫嘛，唔會真係睇㗎。食飯嗰度。係咯，以前係食飯開住㗎咁你偷嘛。懶嘅啫嘛，都唔記得佢做咩㗎啦。仲記得薛家燕揾嗰個白雲嚟搞咯，就係阿婆喺度剝骨啊，攞翻出嚟啊嘛。我冇睇過呢集，我淨係記得咩睺姐嘅新啊！跟住話入去啦娘親啊嘛。